大家好，今日想講下海外馬，不過講海外馬之前，科復盤同大家睇一睇咧指數，因為好多人問咧，即係究竟指數係點樣樣啊？再講一講啦，其實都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平時直播做咁你可以望到尾，咁而家唔直播做望唔到尾，因為琴日我出完條早指片之後咧，即係好多人問，咁即係點啊？埋門即係點啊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睇翻第一場為例啊，咁呢個上面 win 指數下邊就 play 指數，咁大家都識㗎啦，係咪先？下面 play 上面就 win，OK，咁你睇翻。拉市呢啲5分鐘、3分鐘去臨埋門啊嘛，即時就係0分鐘開跑最後嗰下啊嘛。咁睇翻其實你見到啲指數咧，例如好似隻鴻運復星咁，由有變冇嘅，即係呢啲咪慢慢偏差咯，開始變劣勢咯。OK，咁啊見到啲慢慢上，越上越高嘅，咁咪好識路咯。好似隻神驅馬靈咁，你見佢由25分鐘已經係最高嗰兩隻之一嘅，最高兩隻係邊兩隻啊？一隻神驅馬靈，一隻龍有生，兩隻都喺度嘅。OK，咁你望翻落去，咁見到我神驅馬靈我 keep 住嘅有嘅，咁啊贏埋。咁啊，龍有生跌少少都唔算差嘅，不過佢又由第一位啊去到最後可能第4位咁咯，咁都叫咗有個 pace 嘅。咁呢個榮耀性格點樣睇咧？老實講好難睇。你要去到拉市嗰下，你見到哇好奇怪，嗰隻30幾倍無啦啦有一下指數上咗嚟，贏埋添。正路就未必會睇到嘅，除非你 mon 實晒嗰啲個指數咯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未必捉到一下。咁啊，大概係咁樣樣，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望住佢有冇，有係好信號啊，冇咧唔一定隻馬冇嘅，但係冇一個信號一定會差啲。你按個概率嚟講，都係開有信號嘅馬會好啲。第二場我覺得就最值得去講，好簡單。第二場望一望穿甲戰鷹、穿甲金鷹嚇。越上越高，25分鐘嘅時候已經係最高嗰後啦。穿甲金鷹係啊，你唔好理隻馬上個名未啊？點樣樣啦？又一落班識飛啊，跟住20分鐘都係最高嘅，全場最高嘅25，係咪先？下邊嘅第二高都係隻森林之王啫嘛，係咪咁啊？都係叫做84子咁樣樣。你見到佢唔高噶，即係都係即係唔係最高啦，第二高啦，咁但係佢最後都跑入第3名。你去到拉市，其實你去到拉市一兩分鐘嘅時候，你見到，咦，即係大熱門競進區係由80本身已經唔高噶啦，越落越低，80、79、78，甚至冇咗嘅。咁所以隻熱門，你唔一定話隻熱門一定會冇，但係就一定冇咁穩陣。你見佢都跑第5㗎，唔係話冇晒嘅。咁但係揸膽咧。咁啊，瀨嘢啦，係咪先？不論你買單 T 連贏，位置驕4連環跑第5，一輪冇前手啊！咁你見到跑第2咩嚟㗎？泛泛有餘，上到高指數，唯美主義跑第4，高指數，森林之王啱啱講咗㗎啦，前面已經係好高㗎啦。跑第3，全部指數開晒。咁呢個就係指數點樣去睇，就係咁樣睇，好簡單。第3場望一望啦。其實大番薯咧拉市好高㗎，上到80幾㗎。咁一直咧20幾倍嘅馬一直都有指數啊，不過呢場我自己定義會叫幾亂，因為好多馬有指數，好多馬有指數，變相嚟講你咪預即係可能叫做好多機會馬咯，係咪先？你呢隻3號凝聚美嚟其實冇指嘅，咁你話佢冇指係咪特別冇晒咧？嗱，有個第二喺度嘅，但係冇指大多數贏唔到咁嘅意思嘅啫，係啦，因為個指數反映到個即係馬嘅機會率咁啊，原來跑第2，咁其實輸好遠嘅，輸個幾馬位嘅，係即係完全係毫無競爭力嘅，你可以睇到隻馬係。咁但係都叫做頂到個第2，係咪先捱到翻嚟咧叫做？咁但係冇指係咪一定唔要咧？唔一定，但係優先考慮有指數嗰啲。咁你冷馬幾隻高嘅係咪先？最高嗰隻萬眾開心，仲要哇15倍嘅俾你4倍 pace，咪抵玩咯，即係咁樣樣。即係指數大概係咁。我哋指數講到呢度先啦，唔講太多啦。自己復盤自己睇翻邊筆，自己望翻個網啦，係咯。咁如果你話點樣用嘅，自己上邊筆 search。我哋去講一講今日。啲海外馬點樣處理？啱啱度馬睇咗少少嘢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我繼續講啦，咁講海外馬啦，咁睇翻而家呢個版面啦。第一場就普通賽事啦，都要有啲賠率睇嘅。咁望下，我覺得今日咧，其實我睇翻即係全日啦，10場賽事啦，我覺得有幾個騎師咧，啲坐騎係特別犀利嘅，即係應該會係即係成日啊主軸啊，應該就係嗰幾個騎師。咁啊，一個就路兩棟，留意翻呢個。另外就係阿郭立基啲馬都係好醒神，仲有係阿麥道朗又係啲馬咧又好犀利。咁啊跟手仲有一個係邊個？我諗下先，仲有阿韋紀力啊，仲有一個韋紀力啊。我諗就你自己記住呢4個騎師名，我諗應該即係嚟緊澳洲呢10場咧，我諗場場離唔開呢幾個騎師嘅。即係如果你話去到喂我揀膽啊2選1都揀唔掂啊，你就喺我呢4粒騎師度揀啊，我相信會有驚喜嘅。即係好似第一場咁，史卓峰都唔係話冇馬嘅，我見到後面都仲有一隻有啲實力嘅馬，咁但係盧亮棟就好鬼死多馬，係啊，
呢隻馬啱啱贏完，不過我睇翻佢上場都係贏一啲從未勝出馬賽，我唔敢肯定隻馬實力高唔高，係啦，同埋呢場都係明天賽事嚟講嗰個叫做即係唯一得佢一個評分賽事，係啊，得佢係一個讓賽評分讓賽，咁啊其他呢都係一啲叫做級賽啦，表列賽啦，咁啊相信嗰啲賽事嘅話，會係比較集中少少咯，即係無論係你話係可能啲騎師啊、啲出擊啊，係咪都可能會容易啲去睇。咁啊，第一場唔多講啦，因為我覺得啲馬可能係比較散收收，係啊。咁第一場就係見到一隻即係我話嘅一個重點騎師就係隻路良動，係啦。不過我覺得第一場可以大家睇一睇先，係睇一睇先，因為我覺得呢啲評分讓賽咧，未必係咁正路，係啊，未必咁正路。咁至於你話史卓風得唔得？呢隻馬我見上場都贏得幾好，係啊，即係冇話佢唔得嘅。咁純粹我覺得呢啲15隻馬咁鬼死多馬，再加埋就係即係啲馬亦都唔係好成熟啊。咁所以就可能跳一跳，我哋睇第二場。第二場我覺得就呢場其實我覺得兩隻馬之爭啊，一隻就1號一爭霸權，呢個國立基㗎啦，啱頭先講過㗎啦，即係呢個騎師睇翻佢其實近幾場呢，近5場贏4場。上場贏一場表列賽2000米，咁啊國立基騎㗎啦，咁啊就贏甩嘅。所以咧，你用翻上場個績擺去呢場3級賽道咧 OK。之前亦都跑過場 G2 嘅3200啦，Group 3嘅2400啦，咁啊都順利贏馬，仲要贏甩晒。所以我覺得呢場咧，即係其實幾似嘅呢個一爭霸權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啱啱頭先我講話做一隻乜嘢話，做一隻叫做8啊。韋紀力嘅，啱啱頭先講過係幾個騎師噶啦。8號呢個韋紀力咧，上場佢跑場表列賽上2000米咧跑得幾好啊，咁啊都跑翻嚟啦，咁啊輸唔遠啦，咁啊上表列賽嚟喎。咁但係咧佢個場咧值得大家注意，佢跑場大都會錦標 Group 1嘅2400賽事。咁你揸住場 Group 1嗰場，佢跑第3嘅咋，輸少少嘅咋，輸1個馬位嘅咋。再次一場2400嗰場玫瑰崗，你留意翻同場同情喎，玫瑰崗2400嗰場 Group 3嘅史提芬讓賽跑第2。咁嗰場輸好少嘅，輸半個馬位。你用嗰兩場積Group 1大都會錦標，再加場史提芬讓賽，再加埋上場你有場南域城市錦標嗰場表列賽，都有個好成績。咁你一嘢套落去呢場呢，呢場跑場即係普普通通萬里安杯3級賽2400，好高係啊。咁你1同8就爭個副榜啦，121磅定130磅。但係我覺得呢場係呢兩個之爭噶啦，即係其他你咪再度咯，即係同大家講一講，即係重點關注係咩先。跟住講第3場，呢場又係啦，嗱我講過嘅騎師啦，麥道朗呢隻咧2號馬咧幾靚嘅，即係你睇翻上場跑咩跑 Group 3贏馬嘅，咁嗰場1600嘅，咁咪大熱門啦，咁啊贏得晒，咁啊12隻馬賽事，咁呢場都唔係重點關注，重點關注佢前2場跑場咩？跑場昆士蘭橡樹大賽，即係千麻打比啦，嗰場佢咩啊？嗰場佢跑第2，18隻馬跑第2。咁啊，僅敗輸0.11個馬位，真係僅敗嘅咋。你揸住嗰個績，你套落嚟跑呢場 Group 3嘅1900米，即係馬質素夠晒噶啦。你前嗰2場嗰啲乜嘢3歲馬、千馬賽啊，啲表列賽啊，係咪先？又有 win 啊，有第2啊。前一場嗰場其實嗰個路程太短啦。Group 2嗰場跑第4，但係嗰場唔啱路程都跑第4。咁你一嘢轉手跑呢場，你揸住高多分馬配個麥道朗。你嗰場個積套去呢度，咁我諗都係最硬淨嗰隻嚟噶啦，已經係。咁另外仲有隻咩注意呢？樓下講翻啦，亦都係我嗰啲叫做大家要注意嘅騎師啦。路良動呢隻7號馬，我覺得呢隻馬今次機會都大，因為上場佢其實就喺個路程呢，即係咪佢喺個同阿啟步一齊跑呢？佢跑第3。咁我覺得就嗰場嗰個賽績係幾好咁啊，但係今次咧就有啲加程啦。咁但係我相信呢隻馬咧到時應該唔會即係唔會熱嘅，係有啲賠率，因為佢上次嗰個證明咧個路程係同今場未必話係好接近咁1600米、1900米咁，所以未必會係熱門嚟嘅，即係可能會有啲賠率分下。咁呢隻路良動要注意住咯。咁啊，亦都係翻其實前面咧頭2場咧佢嗰2隻馬都要注意，後邊咧佢啲馬都係要注意。咁我諗就麥道朗、路良動呢場就可能即係揸住呢幾隻咧，呢2隻咧我諗就嗰個實力咧係應該都似嘅。另外仲有隻10號馬嘅日厚麗，呢隻馬咧亦都係我認為啊，咁啊都係幾似樣嘅馬嚟嘅。你睇翻佢咧嗱，今次用韋紀力亦都係啱啱頭先我提過嗰4個騎師之一啦。佢上場跑場2000米表列賽嗰場跑第2，
咁你套去翻今場三級賽1900咧，差唔多水準嘅啫。咁既然你標列賽喺嗰場巴黎二咧，咁你今場揀翻100米，你1900應該都可以有啲即係會可以跑得幾好俾你睇。咁但係佢同隻7號咧爭緊啲乜嘢咧？7號嗰個證明佢跑2次 Good 3都跑第3，即係嗰個證明會強少少。同埋就如果你話係即係嗰個叫做路程方面咧，就10係優於過隻7嘅。咁但係7咧喺嗰個即係跑級數嗰個層面上咧，亦都係咧優於翻咧嗰隻10嘅。咁啊，所以就我諗就都係呢幾隻可能去諗住佢噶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再睇翻咁啊，講第4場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啲騎師啊，葛納基、麥道朗咁啊，留意住啦。盧亮東咁呢隻咧得唔得咧？呢隻我覺得都唔係話冇機會，見佢而家好冷咧，但其實睇翻佢即係近幾場咧都唔係話即係完全冇走勢嘅，都有走勢嘅。咁啊，上場喺嗰場咧好高獎金賽事，成1球嘅賽事咧，僅敗輸不足1個馬位。雖然佢第4，但係不足1個馬位，都係咧即係冷馬有實力咯。我覺得隻方木可以，不過我覺得重點啊，重中之重係2號3號噶啦。咁啊，先講2號先啦，順次序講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呢個天歐公男係嘛？咁啊，睇翻佢咧上場跑嗰場 Group 1嚟嘅，跑第5。Group 1跑第5，你諗下，呢場係表列賽。你諗下先 Group 1、Group 2、Group 3表列，喂，你降幾個 grade 喎？係咪？你再睇翻前2場嗰場 Group 2跑第3，之前跑場表列賽玫瑰崗1100米，咁啊而家就玫瑰崗1200啦，係咪？嗰場玫瑰崗1100咧，嗰場表列賽咧就係跑第1嘅。咁啊，再後一場嗰場叫做 Group 2嘅玫瑰崗1200 exactly 係同場同程啦，咁嗰場跑係3。咁你用翻嗰場積擺落嚟咧，咁你係2啊無敵噶啦。咁啊，你就算你講喂近2場走輸喎，咁樣要輸得遠喎，嗰2場 Group 1嚟嘅，呢場表列賽，你揸住個積咧2號喺度惡嘅。咁另外就3號都惡啦。3號上場跑場表列賽南域嘅1100米啦，亦都係嗰場跑第1啦。咁啊，前2場跑場玫瑰崗嗰場嗰場1200米 Group 2賽事咧，嗰場我嫌佢馬就少啲嘅，咁但係都跑到個第2俾你。咁啊，輸少少嘅啫，輸1/4個馬位。但係咧留意翻呢樣嘢喎，就係原來嗰場國立基騎嘅。咁但係國立基咧今次就騎呢隻2號馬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話隻3嘅殿堂騎功呢隻馬就向來就麥道朗騎得多少少嘅。咁所以你自己照計，其實我諗2同3就應該今場即係都好篤定㗎啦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即係呢2隻，如果係呢場嚟講，咁啊其他咪再諗下咯。咪有啲騎師唔知邊個騎啊？容後公佈係咪？啱啱頭先有2場都買唔到咯。咁啊因為你唔知澳洲佢最後退出邊幾隻，咁所以好多嘢待定緊，咁但係我諗呢場應該都係咁噶啦。2號3號天歐公男殿堂騎功。第5場就冇咩好講噶啦，即係正路你講緊你，因為呢場2000米級賽嘛，咁你正路咪國民樂派咯，陽光小姐咯，我諗可能單 Q 嚟噶啦。呢場咧得5隻馬跑，有隻退出咗啊嘛，得5隻馬跑。我諗可能4 Q。我呢場唔多講啦，即係都係嗰個啦。麥道朗、韋紀力，又係我講嗰2個騎師啦，係咪？即係我4個騎師自己記住啊，韋紀力、麥道朗、葛納基、盧亮東。我諗係呢幾個騎師跑晒噶啦，自己自行自組過關也好，點樣膽拖也好，係揸住佢幾個騎師嘅。睇第6場。韋紀力又見到佢啦，呢隻觀察家唔錯啦。麥道朗呢隻咧深秋暖男咧，亦都係即係今場嘅實力馬啦。但係我自己覺得觀察家好似穩定性大啲，即係觀察家點解我覺得佢會好啲咧？因為佢近4場連續4場4 win，跟住你話跑今場要2000米，2000米其實睇翻佢前嗰幾場都係即係啱上場雖然跑1600啦，咁但係佢前嗰2場嗰場維多利亞打比2500啊，照贏馬。滿利谷平嗰場 Group 2 2000米又係照贏馬，咁你計落去其實都幾正嘅。反而咧深秋暖男近5場都唔係跑同程咯，即係都唔係跑2000米。咁啊，而今次係即係叫做有個加程喺度咧，我覺得1會好過2，1會好過2。咁但係2號級數都好高，2號嘅級數都好高。咁啊，你話其他啦，有冇啲咩重點要關注啊？7號呢個再進一步喎，係咪頭先講過話？咦，係咪阿盧亮棟啊？係阿盧亮棟啊？呢隻馬咧應該就有啲賠率啦。你睇翻，喂，得嗰幾隻馬跑佢都20幾倍，即係都叫幾好分啦，20幾倍係咪？咁我睇翻呢隻馬咧。佢前3場嗰場費明頓嗰場維多利亞打比 exactly 就係啱啱我講話觀察家贏嗰場咧，嗰場其實佢追好嘅，跑第4嘅，輸個零馬位嘅啫。咁你揸住嗰場，我即套翻去呢場咧，未必冇嘅。再前一場我話嗰隻
觀察家咪話佢贏馬嘅，嗰場佢又係跑第四，嗰場佢又係大冷門，嗰場滿利谷嗰場 Group 2佢又跑第四，又係即係臨尾都叫做即係都輸得遠嘅3個馬位嘅，但係都頂到個第四。咁啊，維多利亞打比嗰場又係頂到個第四，嗰場輸得再近啲，輸過嚟馬位。所以其實呢隻馬呢，我認為係有實力包攬嘅。咁同埋呢個路程，我都覺得係啱佢跑。咁當然啦，唔會話睇得特別高啦。咁但係當你去到隻深秋暖男呢隻，即係你照計級數第2高噶啦。咁但係個路程，即係可能嗰個叫做長力係有懷疑嘅情況下呢，即係未必話唔會爆一啲奇奇怪怪嘅嘢。連達文嗰隻都幾好啦，連達文嗰隻速速完成呢隻馬呢，你睇翻佢前一場嗰場維多利亞打比咧，又係嗰場啊。嗰場佢跑第3，就啱啱好贏咗，就再進一步咁啊！即係叫做即係之後再跑場 Group 2場考菲爾德嗰場秋季經典咧，嗰場 Group 21800米咧都跑第5，所以其實隻速速完成咧嗰個叫做實力咧都唔會話特別低係啊。咁另外你再數就留翻去呢度有個位注意，即係4咧同觀察家咧同主馬嚟嘅，一個白帽一個藍帽，咁照計一定係藍帽主力嘅。即係呢啲，我覺得都唔去，即係唔去考慮。你再睇埋個騎師啦，韋紀力金尾騎，你韋紀力金尾騎啊，跟住韋紀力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唔通金尾騎咩？即係當然佢跑出都唔出奇，咁但係即係你照計路程方面都係爭好多㗎。綠化空間呢隻高多芬另一隻馬啦，冇證明㗎，冇呢個長力證明㗎，所以其實係冇咁啱跑㗎，即係你會盤佢。大概咁樣，即係依扎嘢可能注意啦。不過我諗都可能即係1就應該係惡晒噶啦。咁你腳嗰啲睇下會唔會爆隻再進一步攝入嚟，係啊，或者速速完成攝入嚟就搏咧隻深秋暖男就可能個長力唔得，咁都可能9隻馬都可能啊，而家退咗一隻，可能8隻馬入面，即係可能你咁樣扭一扭命一條4重彩都可能幾好分都唔出奇啊。第7場冇咩好講啊，即係秋輝咧好惡，咁而家你跑呢場佐治萊德錦標。即係都你冇得去拗其他啦，因為秋輝咧上次亂跑都贏，即係我都唔識去諗啦。不過有啲注意住乜嘢咧？3隻高多芬、佩留神、雅典核心、希國政客3隻，咁你咪諗咯，又係我講啲騎師啦。韋紀力嗰隻藍衫藍帽一定似主力嘅，係咪？夏艾敦呢個騎師可能大家少留意啊。其實夏艾敦成日都會騎高多芬啲馬嘅，係啊。不過但係佢都會係高多芬嘅，應該佢係高多芬嗰邊喺澳洲嘅主帥之一啦。金美琪以前都係，但係今日金美琪好似都冇騎高多芬啲馬。定係啱啱嗰隻啊？啱啱騎咗啦，係冇，仲係嘅，仲係高多芬用嘅人之一啦，係咪？反而韋紀力就唔係，佢純粹騎啲實力馬嘅咋，係啊，即係你唔會見佢話哇會唔會騎幾隻高多芬咧？今日有，但係平時唔係嘅，係啦。咁你希國政客啱啱有隻觀察家，依家有隻希國政客，即係呢啲你3隻同主馬去諗咯。跟住另外仲有揮發同埋全能鐵衛，亦都係同主馬嚟嘅呢2個。咁但係你見咧都好好分，因為點解？因為啲飛全部喺晒隻秋輝度，秋輝個上場個水準都贏到你冇得跑噶啦。因為你諗下佢上場跑乜嘢先？佢上場嗰個 win 佢唔係跑啲普通賽事。佢上場跑場 Group 1，佢嗰場 Group 1仲要係同你係跑到你冇得跑咁滯喎。咁你照套翻落去，你又係即係你1500米一級賽嘅，咁佢1400、1600都識跑嘅。1500之前亦都係贏過，雖然佢1500嗰場唔係啲乜嘢特別高嘅賽事。跟手玫瑰崗又係跑開又係贏開嘅，出道至今10戰10勝，即係我諗都你唔好拗頸咯。我覺得呢啲如日方中緊嘅馬。咁你咪預呢隻膽咯，睇下啲腳點樣配合啫。即係又講嗰樣嘢啦，韋紀力啊，盧良棟自己諗啦啊，跟住貝湯美可能都今日都可能有少少邊線係啦。即係呢場你話去講到佢未咧？都有少少實力嘅，因為呢隻咧啱啱睇翻嘅華里納出幾隻嘛，8啦、9啦、10都係華里納噶嘛。咁我睇翻華里納咧，其實我睇翻隻9都有少少嘢睇，因為上場佢跑蘭域1000嗰場 Group 1嚟嘅，跑嚟3其實輸唔完，咁所以即係你套翻落去呢場都未必冇嘅，有得諗少少咯，因為我見佢而家都係次熱門嚟嘅，即係喺呢紮馬入面，咁亦都係華里納嘅馬。佩留神呢隻上水跑得幾好，因為佩留神贏隻星彩女兒嘅，所以我諗9同10都係即係嗰場入面要關注嘅馬，大概係咁樣樣咯。咁啊，再睇第8場。
第八場又係未開盤啦，未開盤就有啲咩注意啊？又係講嗰樣嘢啦。睇騎師麥杜朗，跟住仲有邊個啊？仲有韋紀力啊，係呢啲要注意噶啦。咁可能韋紀力嗰隻會好過麥杜朗嗰隻，如果你單憑呢兩隻嘅話。另外有啲同主馬注意住啦，4號戰績啊，似非而是啊，呢兩隻件一樣衫噶啦。火球飛掠同低調行先，咁亦都係兩個一件衫嘅咯。咁仲有邊個一件衫㗎？好似冇咯，係兩個一件衫。咁好啦，跟住你話咁呢場會係去點樣睇會好啲呢？我諗14就即係想今場咩嚟先？今場係1200米一級賽啦。隻查驗魚肉咧，啱啱韋紀力就即係佢上場，但係上場留翻麥杜朗騎喎。嗰場贏一場 Group 2，贏3個馬位，好犀利嘅。但麥杜朗咧騎完嗰場同你講唔騎喎，麥杜朗揀騎喎。揀騎隻1號嘅火球飛掠，但係呢隻馬咧反而就嗰個證明冇咁強啊。但係佢前一場嘅比賽贏得幾好，嗰場南域千米啊嘛，就成200萬嘅賽事啦。因為200萬賽事好誇張㗎。今場即係我講今場啫嘛，今場其實都係500萬嘅咋，但係今場 Group 1，所以佢麥杜朗贏呢場金拖鞋大賽咧，其實係幾叻㗎。即係如果馬嚟講，因為佢前一場嗰場表列賽咧200萬嘅賽事，佢可以跑得咁好咧，其實幾叻㗎。因為你講翻就算你講下面嗰隻苗傑美啦，大家都熟㗎啦，即係之前叫賈傑美啊嘛，嗰隻自主在望，你睇翻佢上場跑場高溫男鑽石錦標嗰場都係200萬嘅啫，咁佢都跑第2，所以其實你咁計其實隻火球飛掠咧，即係嗰個證明幾高㗎，即係嗰個實力嚟講，就可以大家去咁樣去參考一下。咁呢場我冇話特別揀到邊隻係做膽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就即係如果你要計14上場我即幾強，因為其實金拖鞋大賽係咩賽事嚟嘅咧？金拖鞋大賽咧係2歲馬賽嚟㗎，即係喺個即係你可以諗係一個2歲嘅打比啊，2歲嘅打比，咁所以咧大家都唔係啲即係經驗好老道嘅馬啦，即係呢啲賽事最容易爆冷。咁所以我亦都冇話一個特別好嘅提供俾到你哋，咁但係啱啱留意翻咯，即係同主馬啫嘛，你11一對4同5一對，咁你4啱啱講11嗰對應該一定係隻1號啲啦，4、5嗰對點睇呢？4、5嗰對應該4號啲，4號同你啱啱贏嗰場柏高錦標嗰場 Group 3賽事夜馬嘅，即係獎金唔係好多25萬，贏就贏㗎啦，係咪先？你都要幾多萬啦？咁反而隻5號嗰場咧，隻5號就高力德騎啦，高力德亦都係一個好騎師啦。嗰場都係贏一場 Group 2賽事，但係嗰場30萬賽事添。咁但係佢如果你話要計翻嗰兩隻，如果你睇翻頂帽咧，就一定係4號嗰頂帽黃帽咧，就應該似係一個主力嘅。咁反而咧5號嗰隻似非而是咧，即係頂帽就冇咁似主力嘅。但係我睇翻啱啱頭先仲話應該4號啲，而家望翻隻5其實都唔差。5都跑嗰場 Group 2嗰場贏馬，我都未分到4、5係咪一定係邊隻會好啲？係啦，咁我哋排除嗰兩隻嘅話，你1同11做比較就應該1會好啲啦。咁另外做盧良棟啦，啱啱頭先講過呢個騎師啦，不過佢上場跑場 Group 1咧，嗰場佢都係輸俾隻自主在望。其實嗰幾隻咧係一齊跑噶啦，你隻2號啦，自主在望啦，跟住3號啦，旅館小棧啦，係咪？咁贏佢嗰隻邊個係多妻才華？就係隻12號苗康文呢隻馬，所以其實你睇翻都係嗰幾隻，即係都係之前有嗰場南鑽石錦標嗰場高溫度咧，大家碰過頭。咁所以今場我覺得會好亂嘅。我未話幫大家揾到啲咩明確膽，但係我相信即係跟翻我嗰啲騎師定律咧，唔係嗰幾個騎師會好啲嘅，因為睇啫嘛。你 even 你而家見到隻苗健美好似幾好，或者你見到苗康文好似幾好，係咪兩公婆上次又賣 Q 嘅呢兩隻馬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你見佢全日啱啱講咗8場都係得依場有實力馬啫嘛，前面嗰啲佢都係好邊線嘅喎。咁變相嚟講，今場係咪真係咁好呢？我覺得唔係，我覺得都係要跟翻啲手影做人。因為如果你依場隻馬得嘅話，你冇理由其他馬即係其他場次冇實力坐騎，所以就我會偏向翻即係14、1呢啲位置嘅馬。但係我唔敢俾膽大家，呢場我唔會話特別，即係有一個好嘅想法。第9場，第9場都係啦，咁自己睇啦，騎師啦，麥杜朗啦，國立基啦，咁啊3、4啦兩隻啦，跟手就係留意翻喎，見唔見啊？呢3個好左面啊，對沖保護。咁第8場旅館小棧啊，同一件衫啊。咁大家睇翻邊隻喺度，邊隻唔喺度啦，定係兩隻都喺度啦。咁跟手就係仲有邊個要講韋紀力啊？12號盧良棟啦，4個齊晒啦。
呢場4個齊晒啊。點樣揸膽？揸邊隻睇邊隻？似乎就盧良棟嗰隻即係會好啲，夠輕磅，夠輕磅。同埋呢隻馬咧好犀利喎，佢啱啱近4場贏晒喎，即係我覺得就有啲質素嘅。咁如果你話對呢隻麻麻地嘅，仲有邊隻可以考慮？國立基啊，對沖保護呢隻馬我諗都可以去諗諗，因為佢上場跑場 Group 1嘅阿利頓嗰場跑第2，咁啊輸過嚟馬位，即係我覺得都係要去考慮嘅馬之一啦。呢隻4號馬，咁啊另外就冇乜嘢特別去諗啦，即係5號都好強嘅。即係你話呢個連達文呢隻馬上場跑 Group 1 1200米啊，萬富源嗰場贏馬，咁你自己睇翻，我諗呢個都好。如果你話4同5比較，好似5會好過4少少，因為5號啱啱嗰場 Group 1咧係5倍贏嘅，但係咧4號嗰隻對沖保護，你啱啱嗰場 Group 1跑第2嗰場咧，佢20倍跑第2，咁你變相嚟講可能幕後對佢嗰個信心程度好似5會好過4少少，咁所以如果你話要睇可能14啦、5啦。即係呢啲可能今場要關注啦。雖然連達文，不過連達文頭先嗰場咧好少馬嗰場賽事咧，呢場第5場咧，呢隻頂級學員都我諗應該都係3甲嚟嘅。因為我數完1-4就去到連達文嘅，所以連達文都唔一定話佢冇實力作嘅，都有嘅。呢隻央行可能諗一諗。咁啊，呢場都即係你就算你話隻勤家賢係咪好，其實唔一定話最好，因為雖然佢4連勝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始終你而家去到1級賽咧，有少少要挑戰翻個級數，即係未必話一定咁穩陣。咁但係都俾個方向大家先咯，滿志呢隻馬咧，好似好熟口面喎，呢個馬，呢隻馬名7歲馬，我覺得好似之前有啲轉播賽周時爆下冷呢個馬名。跟住就呢個就唔多講。百藝星好犀利啦，呢隻馬係咪啊？百藝星嗰時佢同嗰隻叫做咩啊？嗰隻祖麗星咪穿 Q 嘅，即係我哋之前應該都會有播過噶嘛。我記得2隻星星噶嘛，星星 Q 啊嘛，之前穿嗰條。咁啊質素好高嘅，不過你要諗讓賽嚟喎，佢負129喎，下邊嗰啲負110幾喎。咁所以就呢場大家度一度點諗啦。蕭良宇今日仲有一隻係即係半實力馬嘅，前面啱啱見到有一隻嘅，好似唔知有冇提到。可能呢隻百藝星都有少少嘢諗咯，自己諗一諗咯。呢場我都冇話過膽係邊隻會好啲，但係因為頭先我話4大騎師咧，麥道朗、國立基跟住韋紀力、盧良棟，我覺得呢4隻馬入面咧，國立基嗰隻同埋盧良棟嗰隻會好啲。咁盧良棟嗰隻仲要係孭到超輕磅啦，一磅咧，同埋隻馬贏緊咧，贏緊即係代表咩？贏緊即係代表佢仲有分喺手，嘅情況下，佢俾個最輕磅你會係賺翻個來回分喺度。咁所以我覺得你照計就應該14會穩陣。咁但係爭少個級數未必話一定得。咁所以呢場就自己可能去諗一諗啦。即係如果你問我4大騎師係4同14入面揀。咁但係我覺得5又好過5又好過4，如果4同5單獨做個比較嘅話，我哋睇第10場。第10場國立基啦，呢隻大熱門嘅慈悲之行啦。因為隻慈悲之行咧，其實就即係都好準成，呢隻馬都好準成。即係你睇翻佢，你話呢場首先呢場係3級賽嘅1200米啦。你睇翻佢上場跑場1100米欄域表列賽嚟嘅，跑第2。前一場 Good Free 考菲爾德嗰場16隻馬喎，大混戰。成球嘅賽事跑第1贏甩晒，你怎嗰場即拍落嚟呢度係佢噶啦，已經係嘛？仲有啲咩騎師啊？騎師揾佢出嚟先啦，韋紀力啦，有隻呢個叫做雌鷹特快。咁啊，麥道朗喺邊？麥道朗隻礦板圖跟手就盧良棟隻成勢。我哋睇呢幾隻有咩即係值得注意啦。先睇下我哋望下隻成勢先咯。成勢你望落去近幾場都好似麻麻地咁樣，即係走勢都唔係話特別強，即係呢隻冷馬嚟嘅，預翻係啦，而家18倍，會擺後啲咯，應該着重就睇翻後邊啦，即係礦板圖啱啱跑場 Good Free 啦，咁啊都叫做有輸得好近啊，你唔好睇佢跑第5、第6喎，近2場 even 佢第5、第6佢都係輸過嚟馬位嘅啫。咁啊，再前一場Good Free 輸3個馬位，咁啊跑第3嗰場仲要係同場同程1200米嘅玫瑰崗錦標。咁所以你照計隻6咧 OK 嘅，咁但係你拍落隻10度都係冇得打，係啊，即係但係6會優於隻2嘅，6會優於隻2嘅。我哋再睇埋隻啱啱頭先提到隻17啦，韋紀力嘅馬啦，咁啊韋紀力嗰隻咧就啱啱可能 Good Free 啦，嗰場就輸3個馬位，輸得算遠嘅，
咁但係佢前幾場都上到名，即係都唔係話好有實力嘅。我覺得呢隻馬都唔係好有實力嘅，呢場都未必話咁容易。我覺得隻膽就似嘅，隻膽即係揸住係10就似。但係你話腳嗰啲咧，好似唔係咁易揾咯，隻腳嗰啲。腳嗰啲嘅話就我望一望啊，連達文嗰隻得唔得？睇連達文嗰隻，連達文嗰隻就做極風，啱啱跑場 Group Two，輸3個馬位。但係前2場玫瑰崗嗰場咧，佢贏礦板圖啊。做極風係贏過礦板圖嘅，但係做極風又成17倍，打死都要啦，係咪啊？諗咁多係咪先？有隻馬，呢隻馬應該都遲啦。3號嘅一個美譽咩新美譽迎新呢隻馬咧，啱啱跑場 Good Free 嘅即係雖然啲係啲濕鳩馬場啦，乜嘢金柏拉馬場啦，但係佢前嗰4場都係玫瑰崗，呢隻玫瑰崗之鬼咁啊，跑翻呢個即係呢個1200米都合跑嘅，預計都合跑嘅。雖然佢未上過名跑2次，但係佢1100米跑都冇理由1200米跑唔到嘅，係啊，咁呢隻可能都 OK 嘅，呢隻同埋都好分啦。呢隻我覺得佢會，我覺得呢隻可能會第2好噶啦，已經係全場嚟講。咁但係佢有成12倍俾你，都幾好分。我覺得隻2會即係3會好過隻6，即係4會好過隻6。咁所以我覺得2、3即係3、4會好啲添。即係如果咁睇嘅話，另外你話啱啱頭先講話嗰2大騎師咪冷門機會咯。你嗰日你見到佢即係全日搏殺唔通。咁冷嘅你4連環飛咗去咩？係咪？即係有時啲嘢你唔一定話隻馬有積噶嘛，你騎師都可以有積噶嘛。騎師勁嘅嗰一日手風順嘅，咁咪你嗰啲冷門機會都要諗噶啦，係咪先？都係個肌肉騎師自己注意住啦。我覺得，但係我覺得動搖唔到噶啦，慈悲之行呢隻馬膽大概係咁樣樣。哇！睇晒同大家睇晒10場啊，係咪好驚喜？我自己都好驚喜，唔小心講晒，本身諗住講2場，講下講晒，黐線噶我咁啊，冇咩特別啦，就咁先，下次再講，拜拜。